啊！而家影緊。唔係啊嘛，發表心。今日咧我哋係幾好玩嘅。今日佢哋去咩啊？去海下啊嘛。先去海下，然後。錯啦，好似唔去海下，話去唔到啊！你睇下。係咩？唔係嘅。冇風啊！希望在明天嘛。聽日先去海下咯。我哋會出邊經過嘅。哦，OK。跟住我哋就會去探門食飯。下晝我哋再見啦。好。係。再第二位學員嚟講兩句啊！講兩句啊！希望今日大風少少啦。係啦，頭先冇風啊，好在而家養下咋。晏晝聽聞琴日晏晝起風喎呢度。係啊。咁啊，希望晏晝好啲。係。好。咁啊，再揾下隨隊嘅隊員再講兩句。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領隊啊。阿 Sir 講翻兩句。Hello。希望大家安全翻嚟。好。同我幫我推咗隻40分出嚟。OK， 夾手幫我推咗40分出嚟。打緊啊！講兩句啊，隊員。呢個係我哋嘅隊員啊。出啦！好的。到呢個，你又講兩句啊。好感動。好感動。感動到攞紙巾出嚟。冇錯，嗱咁跟住咧。哦。啊，Hi。講兩句。係。啊，睇到啦。好熱啊！今日。咦，去攞花波啊？係啊。